好啦，翻嚟智勝達陣先啊！咁啊，復活節咁啊，大家都係過緊假期啦。雖然有啲朋友真係可能都要翻工啦，喺度都同你打下氣先。咁啊，至於休息嘅朋友呢，咁啊，唔知大家有冇上去玩或者外出咁樣啦？咁啊，都係一個幾即係叫做幾長嘅假期啊！咁啊，希望即係唞嘅朋友咧就玩得開心啲先啦。咁啊，至於跑馬方面咧，咁啊嚟緊星期日嘅賽事，除咗有香港嘅10場馬之外咧，咁啊仲有轉播賽喎嚇，日本2000堅尼即係呢個宮月賞啊。咁啊，想知有啲咩好料，當然要留意小弟嘅狂迷 JRA 嘅節目啦。咁啊都會分析翻呢一場嘅賽事啦。當然就唔少得我啦嚇，Hallman 啦同埋登登嘅心水嘅。咁啊，至於訂咗 Patreon 嘅朋友，記得入去睇翻呢個神操片啊。咁啊，上次就大力即係推介呢隻寶來歌劇啦，呢個神操入邊咁啊，都係一隻好 fit 嘅馬，結果贏埋啦。咁啊，至於即係精選分析，當然都唔少得啦，當然要睇晒佢啦嚇。咁啊，至於今次嘅智勝達陣推介嘅場次咧，揀咗第9場啊。咁啊，正如咧條題咁講啦，有一次嘅強強對話喎。咁啊，上一次就係嘅強強對話就係呢個老班精神啦、增強啦，同埋健康快車啦，嗰一組512啦，直接延伸落去咧就再一次包辦3重彩。咁啊，今次呢一組嘅3班千二咧都揾到一個叫做類似咁嘅情況喎，就係講緊咧我首選啊2號嘅凱旋星上一次嗰場啊532場次，雖然咧即係呢幾隻陣間落嚟介紹嘅馬咧都係輸俾一隻馬。咁但係咧睇翻個段速啊，kick 力卡啦嘅嘢咧，都係幾犀利嘅，各自都發揮得唔錯啊嗰一日。咁啊，首先講凱旋星先啦。咁啊嗰日咧就跑咗個第2啦。其實佢沿路都走2碟嘅。其實嗰場馬咧就有少少前慢啊，叫做末段逐步加快啦。佢就冇512咁誇張嘅。嗰場馬咧就真係嘅真正嘅步速逐步加快。嗰紮馬就後冚贏晒嘅。咁啊，即係嗰日增強健康快車同老班精神咧，基本即係尤其是增強同埋呢個健康快車咧，都係用一個後上嘅跑法贏，實在係犀利啦。咁但係你話睇翻呢一場嘅3班千二咧，雖然就話個末段時間咧同第2段嘅時間就唔係話嗰種逐步加快，但係咧即係整體做出嚟嘅時間咧都係差唔多噶。咁啊，呢家前面就係嗰隻凱旋星啦、黃衫啦，走緊2碟啦，後面又時時歡欣10幾蚊倒做啦。但係你睇後面冚緊上嚟嗰咩馬笑傲江湖啊，你睇佢真係好犀利嘅。其實笑傲江湖應該好高班嘅呢隻馬，但係你睇凱旋星咧，沿路就係跟住呢啲步速咧，望2碟望空頂到你最後50先擺低個 win 喎。其實真係輸得抵嘅，嗰隻咁犀利嘅馬，翻嚟嗰2步咧，表面上就好似咧，俾埋邊嗰隻好運啊，同埋咧出面嗰隻英勇快車咧，就有啲追到佢褲都甩嘅。但係佢哋4隻馬掟甩晒後面嗰啲非凡達嗰啲貴內識贏嘅馬嚟嘅。咁啊，所以都真係唔錯。凱旋星仲要走2碟沿路望空跟住個步速嘅添，其實都辛苦嘅翻到嚟。咁啊，今次賽前啦，咁啊羅富全都繼續係即係叫做俾佢唞，即係叫佢俾佢唞啦。循例翻從化慢功夫為主啦，落到嚟先做翻快時間啦。咁啊都 OK 啊，成套即係佢唔使點樣吹谷㗎啦，即係話隻馬已經入晒局咯，仲係有少少虛分嘅時間咯。咁啊今次有個5檔，咁啊係重磅少少，但係你話睇翻佢上一次嘅表現咧，的確係幾唔錯嘅。咁啊所以希望就唔好即係唔好偏熱啦。咁啊希望係嗰啲3、4倍大熱門咁樣啦，就比較妥當啲嘅，真係有啲潛質嘅呢一隻凱旋星啊！次選啦，咁我就揀咗即係同一組啦，啱啱就係正喺佢埋邊嗰隻好運啦。咁點計佢都唞咗成3個月嘅，咁啊不嬲佢雖然話就話佢即係今季初贏馬，咁啊上季插班都跑第2，呢啲中意跑9休嘅喎，佢上次跑得麻麻地，但係都俾個機會佢啦，佢都真係唞咗成3個幾月嘅。咁啊之後又即係今次賽前又做翻集啊，唔係好大問題啊，個集我覺得佢喺後面跟下嘅啫，都唔使話即係好叫做催谷個狀態咯。咁啊埋俾開貨24秒咁就 OK 啦，確保佢已經翻地嚟。咁啊今次佢又着數喎，有個2檔喎，佢可以照樣好似上次咁上下咧，跟住嗰啲競進先鋒啊，跟住你凱旋星跑喎，可以搏你再過多你一次咯。咁啊仲有個初大眼罩變數添，佢應該係凱旋星另一隻咧有權挑戰 Win 嘅馬嚟嘅。咁啊所以都揀埋佢啦。個形勢如果你話
嚴格計埋個形勢，佢都幾就添。講真，咁啊一檔佢利不可擋，應該唔快嘅。照計可以貼住條欄走嘅。咁睇下到時私家衫係咪喺出面好定埋面好啦？呢啲真係即係睇場地，我就唔係咁即係唔係話好專即係唔係專家啦，真係交翻俾大家，同埋到時真係嗰個臨場嘅觀察啦。咁但係你話計實力咧，佢都係擺咗喺度嘅。三選咧就未揀到英雄快車，我就攝咗隻咧贏開馬嘅風采起時啦。咁啊，終於嚟到季內第8次嘅出賽咧，終於都交出頭馬啦。咁啊，就係贏你跨境寶馬。其實呢一場馬咧，就係典型嗰啲短途前快後慢嘅，咁啊23秒4，但係23秒4咧都係整體都係快過3班標準，所以呢場頭馬都贏得 OK 嘅。哇，仲要贏你跨境寶馬喎，大佬未來嗰啲星嚟喎呢一隻。咁啊當然啦，上一次賽前我都話跨境寶馬即係佢嗰場馬會遇到一啲識跑嘅對手。我哋以為會係嗰啲咩包裝萬象啊，或者飲杯一啲啦，叫新力係嗰隻啦，結果係風再起時。咁啊，最後嗰50米咧，你都以為呢隻跨境寶馬贏噶，點知咧最後即係佢真係有少少外閃，唔係好夠成熟情況之下咧，咁風再起時咧就食正咗佢就係衝直線啊嚇，跑啱即係跑出咗個節奏咧，逐步收復失地咧，爆冷贏馬。其實佢贏起上嚟咧都有啲說服力嘅，末段做出嚟嘅時間都係22秒尾啊，快你跨境寶馬成秒有多，咁所以贏起上嚟都有說服力咯。兩隻馬掟開晒後邊嘅，咁啊賽前就都係有即係順住做噶啦。容天鵬嗰啲都係唔係點樣催谷，但係佢都有貨24秒8喎，真係叫做繼續係即係叫做有少少壓迫咁樣喎。所以只係做閘啦，今次開貨快時間，咁埋尾做翻貨25秒都 OK 啦，擺咗喺度嘅狀態又係絕對唔成問題啦，贏開嘅馬嚟噶嘛。咁啊，就檔位就好，6檔就好都 OK 嘅，咁睇佢呢得好唔好咯？好似上次咁樣，啄住一隻半隻熱門嚟跑咧，佢應該可以交出水準嘅。希望就保持上次嘅表現啦。咁啊，6檔應該都呢到㗎啦，照計啊，都好似頭先咁講啦。咁啊，希望都繼續打跑得好啊，難得贏，即係有一隻難贏嘅馬，依家都出頭啦。咁啊，應該喺度都值得有即係叫做親埋一齊叫做鬥下嘅。咁啊，最後要埋英雄快車啦，材料評分佢就係咁多噶啦。上次靠埋韋基力咧，出埋嗰少少運氣啊，即係揸到好盡噶啦。上一鋪都係第3啫，咁啊過咗埋面好運，咁啊都叫做表現有翻，即係叫做喺個即係證明前一次嗰場1000真係輸咗個路程啦。咁啊，今次賽前阿蔡都有做閘啊，都加油閘㗎嚇，咁埋尾仲跳幾貨24秒，我都未見過阿蔡咁空前嘅啲馬，即係想贏啦呢場馬，即係做嘢啦，都好少㗎啦。大家見阿蔡嗰啲馬開頭 hea 下27、26咁樣，埋尾可能先跳翻快少少，哇！今次大閘加3貨24呢啲咩誠意啊，大佬呢個馬房即係不得之了啦。咁啊係個跑法被動啲咯，9檔要匿喺後邊咯。咁但係佢做即係話今次做嘢咁加埋個即係佢可以唔使早段跟步速，都有個着數喺度嘅。咁啊可以保持啲體力咧，去到末段咧追一段。咁你話Win 就未必預佢，但係 Q3紅彩我覺得佢都有權仲喺度嘅。呢隻馬都幾犀利，好過搏嗰啲巴基之星早段要賣唔到嚟咯，賣到嚟咯。咁啊呢個都係即係有佢嘅條件不利，所以我冇揀巴基之星。應該照計呢4隻係今場入邊嗰啲強中強嚟嘅。咁啊希望都能夠埋到 T 啦嚇，至少 Q 先啦嚇。好啦，就講到呢度，重複翻心水咯噃。揀咗第9場啊，2號嘅海船星啦，8號好運，3號風再起時，同埋9號英勇快車。多謝大家嘅收睇，記得今日 like 啊，轉過頭會有直播跑馬經，同埋狂迷最有益講呢個日本2000堅尼，同埋其餘即係香港全部10場嘅賽事嘅。咁我哋去到呢度先，咁轉頭再見，拜拜。